平時市民，就連好似影相呢啲咁普通嘅行為，都會不自覺咁犯法嘅。冇錯啊，佢哋往往會為咗影一張靚相咧，而罔顧咗自己嘅人身安全。所以我哋有以下片段提提大家喺影相嘅時候要注意嘅事項。各位攝影愛好者，記得留意啦。唔少嘅攝影愛好者為咗可以影到張靚相，佢哋會花盡心思去揾靚景，又或者用長時間去捕捉最美嘅一刻。不過有部分嘅拍攝人士，佢哋竟然為咗張靚相，做出一啲罔顧自身同埋他人安全，以及破壞公物嘅行為。不如我哋一齊睇下以下片段。因为咁样做，唔单止会影响个人嘅安全，亦都会影响其他嘅道路使用者。另外，亦都唔好为咗可以取得较佳嘅拍摄角度而破坏公物，好似系破坏安全岛上面嘅灯箱。因为咁样做已经触犯咗刑事毁坏罪。任何人士冇合法辩解而摧毁或者破坏属于他人嘅财物，即属违法，最高嘅刑罚系判处监禁10年。所以大家切勿以身试法啦。其实各位摄影爱好者在影靓相的同时，是应该互相提醒，千祈不要因为一时影到兴起而不顾后果。爱护公物，人人有责的。大家除了要珍惜公共设施之外，亦都要爱惜大自然的一草一木，千祈不要为了影一幅靓相随意采集花草。没错，任何破坏公物的行为我们都不会容忍，更何况是一些不恰当的行为，就更加要出声了。